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今日咧就拍一條片咧，就教大家點樣用我呢個系統去選股。咁咧我發覺好多同學都話：喂，其實每日都有好多喎，咁我應該點樣揀咧？咁樣，咁我就開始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我用翻21號先，21號嘅一啲選股嚟嘅，因為我嗰日有操作啦，同埋呢個都係一個重點，我哋會講嘅嘢嚟嘅。我會喺片尾度講究竟我有啲咩操作嘅。咁你可以睇翻呢個1月21號嘅選股。咁當日咧，我係用翻3點半㗎，因為我係用3點半嗰個去做決定，究竟我要追入啊，定係唔追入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其實每日咧3點半咧，有時有好多，有時好少咁樣啦。咁3點半咧，其實就大概呢度有14隻嘅啫。咁上升咧就有9隻。下跌咧就有5隻，我再講多一次，上升同下跌都要睇，因為有時候咧係會有啲 shooting star 壓價壓到去變翻下跌幾個 percent 咧，咁你就會 miss 咗噶啦。記得上升同下跌都要睇咯。咁其實咧，你見到14隻有好多咁樣，其實咧符合我嗰兩個條件，細市值同埋大成交咧，其實得4隻嘅啫。咁邊4隻咧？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咯。首先啦，我講咗784先呢度啦，784。咁我哋就去揾784啦，咁樣。784，咁我而家就同緊大家同一個 screen 睇㗎啦。你見到佢嗰日咧都有大成交嘅，係啦，嗰日係有502萬嘅成交嘅，同埋個市值啦都係得1.42億啦。咁其實咧你見到長期佢都係咁樣枕住向下咧。或者呢度有少少升咧，其實我就唔會去理呢個升，即係呢個所謂嘅升咗少少啦，因為嗰度都係得唔係好多錢嘅成交額，即係你可以睇到嘅。做到呢個升浪嘅話，7%我可能都係得60零萬，即係唔夠100萬嘅成交額度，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咁嘅升浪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會當佢係長期單位橫行啦。咁呢隻我都覺得係唔錯嘅，咁我就會繼續睇住佢先啦，未必會入㗎。我覺得唔錯，唔得一定入㗎。咁你再睇埋周線啦。你見到亦都係好典型嘅 L 型嘅彈喺度，嗰度升少少，彈喺度升少少咁樣啦。咁你見到兩樣都睇啦，周線同日線都睇嘅話咧，咁會更加詳盡啲咯。OK，咁我就會 mark 低咗呢個都符合條件喎，都好似唔錯喎。咁我就可能會入㗎，可能啊。跟住咧就去睇第二個咯喎。1143你見到咧呢度咧都有都好核突嘅成交額嘅，係啦，好核突嘅。譬如呢度700幾萬呢啲咧，咁我都覺得唔係符合到我嗰個成交額長期單位橫行咧，我都唔會點樣去理佢嘅。雖然佢個成交額同埋個市值得8000幾萬，都符合我嘅條件，但係有呢啲咁嘅混亂，我覺得好混亂嘅成交額咧，我解釋唔到呢啲成交額嘅話咧，咁我就會飛咗佢噶啦。8007，咦都係好符合我哋嘅條件喎，係咪？呢個咧就係一啲你見到我縮翻細少少先啦。你見到咧都有 OK 嘅，但係咧我有個唔好處嘅扣分位就係咧，佢其實咧喺7月啦、8月啦嘅時候咧就有個呢啲咁嘅大成交㗎咯，見到400幾萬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咧我就唔 OK 咯，我覺得都解釋唔到呢一紮嘅成交額，咁我就唔會理佢，亦都唔會入去咯。咁就8007我就會飛咗佢㗎啦。其餘嗰10幾隻咧都唔符合我要嘅條件，我就唔講啦。好，咁最後一隻啦，呢度見到啊 B 咗，我係有操作嘅550呢個律齊文化。咁點解我會操作咧？咁我哋再睇下咯喎。喂 Roger 長期單位橫行喎，你見到呢度炒過嘅喎。OK，咁嗱同學仔細心啲咯喎，佢呢度再望清楚啲，你見到係2023年嘅事喎。咁點解咁短嘅咧？原來佢中間咧係停咗牌嘅。咁去到12月嘅時候咧，先至復牌嘅，12月1號呢一棍係啊，先至係真正咁復牌嘅。咁就代表咩咧？代表呢隻咧其實就已經中咗我哋嘅長期低位橫行嘅其中一樣嘢啦，同埋佢嘅細市值啦，加上係超級大嘅成交額嘅3258萬當日嘅成交額係最高係升咗3倍嘅。咁我咧再睇細少少咧，就可以睇得到咧。其實咧，我當日咧係見到好多個唔同嘅 B 啊！我當日一出咧，我就已經即刻入㗎啦。10點半你見到由呢度咧300幾萬啦，去到10點
半，跟住就600幾萬啦，已經過千萬成交㗎啦，頭3支巴。咁啊好大機會咧，我就博佢停牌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到我知道嗰支嘅時候咧，我即刻入咗一注先啦，咁樣。我就係諗住佢會停牌啦。咁佢又冇停牌喎，咁樣，因為一停牌咧，咁就即係會 GO 啊嗰啲嘢。咁我就入咗先啦。咁啊見到一跌又入，一跌又入，一跌又入咁樣嘅。咁同時間我就做咗好多嘅功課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當日咧，我就係操作咗呢一隻嘅啫。就算之前呢個784好靚仔都好咧，咁你自己做一個取捨。因為其實我每日都有好多唔同嘅選股噶嘛。咁我西正得翻4隻裏邊咧，你一定要揀一隻最好。我會揀隻最好嘅話咧，咁一定係呢一隻咯。同埋佢個成交額咧，真係太過誇張啦！一日成3000幾萬成交額咧，咁呢個係好明顯係一啲好大嘅嘢發生咗，先至會有3000幾萬嘅成交額。嗱，你見到佢過去5年，就算佢炒高咗都好咧，都冇今次呢支巴咁犀利嘅。就喺咁細市值嘅情況之下咧，佢都可以有咁大成交額咧，係一定超級有古怪嘅。OK， 咁你計翻條數咯喎。嗱，我計翻1月20號當日嘅收盤價係0.12，我乘翻佢個總股本啦4.56咧，佢20號佢當日嘅市值得5400萬嘅，5400萬到佢當日嘅成交額有成3000萬啊！有成3000萬，即係超過佢成交額嘅一半以上噶啦。然之後咧，再過多日就4000萬噶咯，即係佢926萬啊嘛，係啦，4000萬噶咯，差唔多佢成隻嘢已經係再過多日就800幾萬喎，即係連續3日嘅成交額已經差唔多同佢星期二嘅時候嘅市值係一樣喎。咁你要諗下，究竟係發生咩事會有咁大嘅成交額咧？會唔會係有啲咩特別嘅意外咧？仲要佢係啱啱復牌冇幾耐嘅啫喎，呢隻股票佢啱啱復牌冇幾耐，有咁大嘅成交額，代表啲乜嘢咧？咁我今次咧就做咗少少功課嘅，咁就而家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咁我呢個550咧，咁當日咧其實佢出一份通告，關於呢個執董嘅變動啦，係啦，咁我呢個非執董變動就係咧有個叫做麻長偉嘅人就加盟咗啦咁樣。咁如果大家有睇群組咧，其實我都將一個 Grok 好簡單嘅research 咧，就都俾咗大家睇㗎啦。咁麻長偉係咩人咧？咁我就可以大家睇呢條片先嘅。阿里巴巴創辦人之一麻長偉喺今年3月以高價買入單位引起一時熱話。本刊查冊發現，同層另一個單位喺同月被一個神秘嘅新移民用 Fullpay 嘅形式買入，買家個名叫高波，喺香港只有一間註冊公司。根據資料，呢一間公司由麻長偉擔任秘書，而兩個人都以地理跟得你一個住宅單位作為登記地址，可見關係密切。頭先條片嗰個高波咧，咁我都揾到一啲資料嘅，咁佢同麻長偉一齊嘅，咁佢係個女士嚟嘅。咁你見到啦，一梯兩伙咧，同一層嘅話，即係佢基本上佢喺嗰度買咗2間同一層嘅話，即係打通咗啦。咁同呢個女士都有啲密切嘅關係啦。咁相信都唔知咩關係嘅。咁呢度咧有啲奇怪位就係咧，佢每年係收18萬港幣嘅董事酬金嘅啫。咁即係咩概念咧？即係話咧，我哋計翻佢住嗰度先啦，佢管理費一個月咧，大概差唔多2萬蚊港幣啦。咁佢如果係計2個單，我計一個單位先啦。其實佢係連佢1年嘅管理費都唔夠俾嘅。咁你要諗下啦，一個咁用 Fullpay 買樓嘅人買，仲要係一層1.6億嘅樓啊。OK， 佢會唔會因為嗰啲董事蒲金去做呢個董事會嘅主席咧？呢度我覺得大家可以諗一諗先啦，係啦，因為佢個本身已經係佢層樓已經可以夠買5503次㗎啦，係啊，一層啊1.6億啊嘛，咁550嘅市值大概當時佢未加盟之前係大概5000幾萬啫嘛，即係佢一層樓大概差唔多可以買到3次㗎啦，係啦，即係成隻股票買啊，然之後咧仲有呢個李明啦，佢都係同佢同一日去加盟呢個550嘅，咁呢個都係佢個背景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其實550咧加埋呢啲咁嘅背景嘅情況之下咧，所以我會有呢個選擇咯。咁你見到佢第二日咧，如果今晚策略去買嘅話咧，其實佢第二日咧已經升咗50%㗎啦。咁呢個就係 RTSS
提示系統幫我揾到出嚟嘅股票。咁大家記得睇清楚我每條片啦，同埋睇晒啦。仲有我嚟緊禮拜日咧，即係25號咧，我都會翻去食飯嘅。咁希望大家有問題咧都可以到時問我，都冇問題㗎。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，聽日見。